好，咁落翻碟啦，我哋呢隻椰汁紅豆糕就順利完成噶啦。你嗰個款凍又凍又咁，係咪好吸引呢？嗱一聲整個食下先。Hello， 各位同學、各位網友好啊！咁啊，農曆新年過後啦，咁啊，通常咧屋企整完年糕之後咧，都會留翻好多嘅剩餘物資喺度啊，例如係啲咩椰漿啊、粘米粉啊，好似我咁樣紅豆年糕啊，剩翻啲紅豆落喺度。加上咧呢排天氣咧又開始有少少熱啊，咁啊，所以咧呢條影片咧我就會教大家整一款啦，無論係大人啊、細路啊都會十分之喜愛嘅椰汁紅豆糕啦。咁我今日呢個做法同埋配方咧係十分之簡單容易做嘅啫。咁你哋可以因應自己嘅個人喜好啦，例如唔中意紅豆嘅，咁可以自己將佢轉做綠豆啊、馬豆啊等等都 OK 嘅，都係同一個底片出嚟嘅啫。好啊，咁到底呢個又簡單又好食嘅椰汁紅豆糕點樣整呢？我而家就去片。綁緊膠袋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啊，首先紅豆粒咧，咁啊66克嘅，攞去沖洗佢先。咁啊，沖洗乾淨完佢之後啦，我哋就加翻適量蓋過面嘅水，跟住咧我哋就用一張可以入微波爐嘅保鮮紙笠翻住個面頭佢。咁啊，酌量開少少口，我嚟疏疏氣。跟住水滾擺落去啦，咁啊隔水蒸佢1個鐘頭到咯。好，咁啊大約1個鐘頭後啦，啲紅豆蒸腍咗啦，應該試下先。OK 啦，一攣就爛啦。咁啊唔建議蒸太腍嘅，因為始終椰汁紅豆糕啦，咁啊保留翻少少口感就比較好。咁啊蒸1個鐘頭左右啦，就差唔多噶啦。跟住我哋就過濾翻嗰啲紅豆水同埋紅豆出嚟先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準備魚膠片。咁啊酌量啦，揾少少食用水浸一浸住佢先。跟住我哋加入牛奶140克，砂糖60克，開火煮一煮滾佢先。咁啊間唔中搞一搞個底部啦，因為始終佢都比較容易燶。好，咁啲奶煮滾咗之後啦，我哋就熄一熄火先。跟住咧嗰啲魚膠片浸軟咗啦，我哋就要扭一扭翻乾啲水佢。如果唔係呢個比例就唔啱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就趁個兜奶啦仲熱嗰陣時，我哋就加入魚膠片，攪一攪溶佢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加入椰漿啦，200克，跟住加入第2次牛奶66克。咁啊，點解牛奶分2次加入呢？咁啊，就係純粹想佢降溫快啲嘅啫。好啦，跟住再將佢過濾多1次先。嗱，咁啱啱過濾完呢，嗰啲魚膠啊仲未凝固啊，咁所以呢，我哋擺嗰啲紅豆落去呢，佢就會沉晒底嘅。所以呢，我哋而家呢，就要將呢兜嘢擺喺雪櫃，略略雪一雪凍少少先。咁我哋擺雪櫃嗰陣時呢，要間唔中咁樣搞一搞呢兜漿喎。如果唔係呢，佢就淨係得面頭凝固咗噶啦。我哋係要將佢降一降溫，先至再落埋其他紅豆佢。好啦，咁而家啲兜漿呢，咁就開始變咗一個半浮嘅狀態啦。跟住我哋就加入埋有剩嘅紅豆。嗱，咁而家見到啦，嗰啲紅豆呢係浮咗喺面頭嘅，咁即係落嘅溫度落得啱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將佢擺入一個有一層薄薄地油嘅模具度啦。咁啊，略略啦，搞一搞勻勻佢，咁就可以擺入雪櫃雪佢幾個鐘頭，就可以食用噶啦。好，咁啊雪咗1晚啦，咁啊見到啦凝固晒噶啦。咁啊揾火槍啦，係咁以4圍咁樣燒一燒佢，或者揾風筒吹一吹佢。好，跟住就可以好輕鬆咁樣甩模完成嘅啦。哇！睇下咁多豆，
一定好正。咁啊把刀咧最好就燒一燒熱佢，切嘢靚仔啲。落翻碟啦，我哋呢隻椰汁紅豆糕就順利完成㗎啦。你而家個款凍又咁，係咪好吸引呢？嗱一聲整個食下先。跌咗嚿再嚟過先。多豆少甜凍油，椰汁未夠，超級好食。好啦，今日影片就拍攝完成啦，咁又係到綜合小貼士嘅時間啦。咁其實咧整呢個椰汁馬豆糕啊定紅豆糕都好啦，個難度真係屬於零嘅。不過啦，咁啊唯獨是要留意下啦，就係你落紅豆嘅時機啦。咁就係咧，你個豆漿啦未凝固之前，你擺喺雪櫃嗰陣時咧，你要間唔中真係要攪一攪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嗰條邊啊、嗰個表皮啊一雪到硬晒咧，跟住一攪嗰陣時咧就好似一嚿嘢咁樣，跟住咧你倒啲豆落去就賣得唔靚仔㗎啦。又或者啦，真係唔小心啦，雪過咗喎，真係開始凝固咗一嚿喎，你係倒啲豆落去嗰陣時唔靚仔喎，點算咧？咁好簡單啫，咁只要咧你將個兜凝固咗個豆漿啦，你自己隔水加熱。攞細火慢慢咁樣攪翻一個比較 smooth 嘅流暢度，跟住你再加翻豆，再倒翻落個模度咧，咁就可以做得好靚仔、奇利利咁樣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喜歡睇我影片嘅記得訂閱俾你 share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